言不出我所料。有不出你所料啊！根據非正式嘅統計，一般兇殺案入邊，表面睇起上嚟最可疑、最有可能係兇手嗰個，反而有50%唔係兇手本身。所以，黃東，你先係殺死司徒文輝嘅真正兇手。我真係冇殺到人啊！咁喺兇案現場揾到你嘅指紋，同埋喺衣櫃入邊揾到你嘅鞋印，咁你又點解釋啊？我去過兇案現場，去過司徒屋企，我亦都有匿埋喺衣櫃入邊，但唔代表我有殺過人㗎嘛。個兇手都係咁樣講㗎啦，無啦啦做咩去死者屋企，仲匿喺人哋嘅衣櫃入邊啊嚇？我去攞翻啲嘢咋。攞嘢？佢偷嘢咋啩？既然你哋知道晒，我清清楚楚同你哋講，嗰日我趁住司徒屋企冇人，見佢個廳個窗冇閂好，咪擒槍入去咯。我點知突然間佢翻嚟，驚起上嚟咪匿喺個衣櫃度咯。我趁佢離開間房，我已經嗱嗱聲擒槍走㗎啦。我走嘅時候，佢仲生勾勾㗎。你偷入去司徒文輝屋企，係咪就係要揾翻呢一張3天飛？我揾得咁辛苦都揾到，竟然俾你哋揾到。你好講啦嚇，點解係都要揾呢張3天飛？人哋咪啱啱講緊咯，使乜拍晒台咁誇啊？張飛值成2000萬㗎，阿 Sir。咁啊，司徒一向都有同我買開1、2張馬飛，成日都話如果中咗大錢嘅話，就可以自己開戲，唔使挨契弟咁挨啲老細。咁我又玩開馬㗎嘛，講開嗰日就話個3天累積彩池有成2000萬，佢聽到咯，咪話幾打都要搏一搏咯。阿爸阿媽咧？出晒去飲茶啦！你咁晏先起身，唉，難得有日 day off，梗係瞓晏啲㗎啦。你睇咩睇到咁入神啊？睇緊 May 姐個老公之前嗰啲創作筆記咯。你點樣拎翻嚟㗎？司徒導演之前留咗喺公司㗎，個人都已經唔喺度咯。本來呢啲筆記咧會俾翻 May 姐嘅，咁但係查姨話驚 May 姐觸景傷情，叫我抌咗佢，咁我咪攞翻嚟睇下咯。咁好唔好睇啊？都幾好㗎。雖然話司徒導演份人咧奄尖啲，平時又話要拍埋咩藝術電影，但係佢寫啲故事咧都幾吸引，幾好睇㗎。睇過。哇！又真係幾多嘢㗎喎，場景啦、造型設計啊，咁啊，哇咁多嘢嘅喂。點止啊！連嗰啲濕星諗法啊都 mark 低晒㗎。仲有啊，連劇本都開始寫㗎啦。你睇下，男主角寫俾女主角嗰封情信都有埋，仲好 touch 㗎。我諗如果呢套戲真係拍嘅話咧，應該會幾好睇㗎。有冇咁犀利啊？唔信你睇下啦。仲有啊，個 ending 咧，個男主角會自殺添㗎。ending 男主角會自殺？係啊，個 ending 好 sad 㗎。呢一封就係死者司徒文輝嘅遺書，只不過係張紙嘅底部大約2cm度，就俾人拎走咗。你話司徒文輝封遺書有問題？你唔覺得咧好奇怪嘅咩？佢呢份筆記咧熟口熟面㗎。嗱，呢一份咧就係佢嘅遺書嘅 copy，啲字跡啊同埋格式啊一模一樣㗎。司徒文輝嘅筆記同埋遺書，佢嗰字都係佢寫嘅，咁啊梗係一模一樣啦，使唔使咁大驚小怪啫？我話你使唔使咁大反應係真？我有幾大反應咧？我係唔明點解你係都要咬住單案唔放，係都要針對初係兇手。喂，我唔係話針對邊個啊，係你教我㗎嘛，查案最緊要講證據㗎嘛。呢份筆記好可能成為證據㗎。嗱，你睇下呢份筆記，每一張咧嘅右下角都有寫住日期嘅喎。呢一封就係司徒文輝嘅遺書，佢下半截咧俾人搣咗㗎，咁啱得咁巧，呢個日期嘅位置係冇咗喎。呢個咪第一個巧合咯。第二個巧合就係佢嘅故事大綱裏面咧，個男主角係寫完封遺書之後自殺死嘅喎。咁你即係想話俾我聽，司徒文輝嘅遺書其實係創作劇本嚟咯？你教我㗎嘛，一次就巧合啫，2次就唔係巧合，係疑點。
咗3天，咁點解喺個閃靈嗰度又會閃咗長下俾你知嘅？你唔覺得好出奇嘅咩？案發當日嗰封遺書咧就喺廳嗰度揾到嘅。一般人自殺封遺書梗係擺喺身邊嘅啦，但係偏偏司徒文輝封遺書係擺喺廳度，唔通佢有先見之明，知道自己死咗之後間房會着火，所以預先擺封遺書喺廳度。唔通兇手真係冇可能嘅？我嗰日嚟到嘅時候，司徒文輝仲未死，我聽到佢同初初喺房入邊嗌緊交。老嘢啊！原來一路以嚟都係同其他一樣，睇我唔起，而家我搞成咁，你開心啊！我入到房嘅時候，我見到初初瞓咗喺床上面，跟住我就俾人剝暈咗。我點會咁大意咧？琴聲啊！我知道發生咩事。如果當年我哋唔係約錯地方，我哋今日行嘅路都可能好唔同。命運就係咁噶啦，你行每一步都會影響下一步。但係永遠唔知道下一步會係點。我哋做人只可以控制嘅，就係對我哋行嘅每一步負責任。如果第日 BB 問起你，佢爸爸係一個咩人，你會點答佢？我話俾佢知，佢爸爸係一個好有理想、好有才華嘅導演。有時刻意迴避事實，未必係一件好事。好似我咁，我開頭以為司徒文輝係自殺死，結果我忽略咗好多疑點，爭啲俾個真兇逍遙快。好彩晶晶提醒，人要糾正自己嘅錯誤，唔可以一錯再錯。作為你嘅好朋友，我唔可以俾你錯落去。子朗，你講乜嘢啊？當日你同司徒喺房入邊爭執，我急起上嚟衝入房，跟住俾人剝暈咗。我醒翻嗰陣就發現自己瞓咗喺醫院。我仲知道司徒自殺燒死咗。由於所有事情發生得太快，令到忽略咗一個疑點。嗰日去到你屋企，你間屋好清靜。你呢度裝修得好骨子啊，好啱司徒呢一挺創作人住啊。文輝當初揀呢度咧，都貪咗舊症啫嘛。你坐一陣，我叫文輝出嚟啊。好啊。但係當你同司徒嗌交嗰陣，我就聽到背景有一啲走走地音嘅鋼琴聲。睇我點死嘛？好啊，我就同你攬咗一齊死。最奇怪嘅係，當我入到房俾人剝暈之前，嗰啲鋼琴聲就冇晒。咁或者隔離嗰個細路女喺我同文輝嗌交嗰陣彈咗一陣琴啩？你可能唔知道，你講嘅嘢根本冇可能發生。小妹妹彈得好好喎，係咧，蔡太，乜你部鋼琴唔係走音嘅咩？你點知部琴走過音㗎？之前我喺隔離屋，我聽過你屋企部鋼琴聲係有啲走音嘅喎。哦，呢部係舊琴嚟㗎，耐唔耐都走音嘅。早嗰輪啊，我見佢走音得犀利，咪叫琴行拎咗佢翻去修理咯。啱啱先拎翻嚟幾日啫嘛，嗱，張單都仲喺度。呢張發票寫得好清楚，喺案發當日個鋼琴仲喺琴行度，但我竟然仲聽到鋼琴聲，你係咪覺得好古怪啊？會唔會曾經俾人剝親個頭，搞到幾有啲錯亂，以為聽到琴聲咋？我真係記唔起，我都聽到咯。我都希望係我記錯。你唔係懷疑我殺死文輝啊？你之前都講啦，你一衝入房門就見到暈低喺床上邊，跟住你就俾人喺後邊剝暈咗。我點可能殺死文輝啊？呢一個就係成件事最大嘅盲點。我當日去到你屋企，我見到佢着住一條紅色好搶眼嘅裙，令到我留低咗印象。唉，秋秋，哇！你今日着到紅當當咁嘅，好搶眼喎。之後我衝到入房，我見到喺床上面嗰個人都着住同一條嘅裙，我就認定咗嗰個人就係你。由於喺床上面嘅人俾床單冚住，我根本見唔到佢個樣。你話嗰個人係你又得，話係一早俾人整暈咗嘅司徒都得。如果喺床上面嗰個人真係司徒嘅話，我入到房俾人喺後面剝暈我個人，好可能就係你。你諗咗去邊啊？文輝點會一早暈咗啊？你明明聽到同文輝房入邊嗌交噶嘛？你的確係同司徒嗌交，
不過唔係喺案發當日，你唔記得咗啦。你喺錄低呢一段嗌交錄音嘅時候，唔小心錄低埋隔離嗰個小妹妹走音嗰部鋼琴聲落去，就係呢一點已經證明咗你同司徒嘅嗌交，只不過係較早時候嘅錄音片段嚟。如果當時嘅你真係聽到錄音嘅話，我揾啲乜嘢播出嚟啊？我仲記得你講過，司徒成日都好夜翻，你又驚自己瞓唔着，所以買咗一對喇叭仔，就係用你一部手機嚟到聽歌。同我應酬，咁間又靜得滯，咁諗住咧咪聽下啲音樂，等自己好瞓啲咯。我仲記得你話你好多時候都用部手機錄低一啲好重要嘅嘢，所以當司徒犯我嘅時候，你只要撳一個掣，就可以將佢講嘅説話錄低。真係越講越離奇，我冇做過啲咁嘅嘢。如果你唔信嘅話，攞部電話去 check 下咯。你俾得部電話我，跟住將所有錄音洗晒。不過你可能唔知，而家電腦科技咁犀利，只要部電話冇壞，就一定可以回復到手機入邊嘅所有資料同埋記錄。你知唔知啊？你而家等於將殺人嘅證據交咗俾我。我果然一啲都冇變到，同以前一樣咁有推理頭腦。你估得冇錯，文輝係我殺。文輝，你做乜時候飲酒啊？做咩事？如果唔係當初你叫我 sell 回橋俾你老細，我使好似依家咁當公仔俾人冇咩嚇？而家你老細話要換導演啊，你滿意啊？我都話叫你唔好醒我一邊頸㗎啦，你聽我講過少少嘢咪好咯。你係咪黐線㗎？要黐都唔喺度黐啊！你係咪癲咗啊？你打我唔緊要啊，因為我顧過我 BB 㗎。我同你一齊咁耐就衰咁耐，你而家仲要生個 BB 出嚟，我而家咩環境啊？你生佢出嚟做咩啊？生佢出嚟顯西啊！我嗰陣先知道，原來喺文輝心裏邊根本從來都冇理會過我同 BB 嘅死活，所以為咗保住我同個 BB，佢一定要死。你又想點啊？我想死啊，得唔得啊？同你講㗎啦，係你唔聽我講啫嘛。你一反過嚟怪我。但係你聽住啊，就算我死啊，都要攬住你同我一齊死啊！我偷偷錄咗一段同文輝嗌交嘅錄音，仲特登叫你幫我開解文輝，引你嚟我屋企。我用遺囑，專登放喺廳度，然後再佈置到好似文輝燒炭自殺咁。衰人已經忍無可忍，俾我揀多次，我都會殺咗佢。如果唔係咁，我同個 BB 遲早都會打死㗎。我最難過嘅係利用咗你對我嘅信任。傻啦，我都冇怪過你。我成日喺度諗，只要我放棄唔再查落去，個真相永遠都唔會有人知。我甚至乎唔需要面對你係殺人兇手呢一個咁殘酷嘅事實。始終都冇做到啊！因為我應承過你，我要做一個好警察。無論將來邊一個人犯法，我都要親手拉佢，我唔可以徇私。初初啊，
我今次嚟唔係要拉你，我想你去自首。至少你第日可以同你 BB 講，佢媽媽係一個肯負責任嘅人。